兩樣我最中意嘅嘢撞埋一齊，哇！個口感咧非常之豐富啊！大家好，我係盧蘇，今日呢集咧會同大家咧嚟到九龍城呢度揾嘢食啊！咁我哋去緊呢間餐廳咧就有一杯非常之得意嘅特飲，亦都係我其中一杯至愛嚟噶。咁喺圖書館隔離呢個入口入去就係噶啦，冇錯啦，就係呢間樂園啦。阿蔡殘咧都幫我哋提過字噶，咁佢哋嘅價錢咧就唔算話太貴噶，除咗個炒米之外，咁啱啱我講到嗰杯特飲咧就係奶茶、咖啡或者鴛鴦配紅豆冰啊。咁今日因為拍片咧，所以嗌咗3款嘢。嗱，咁先嚟咗一杯奶茶紅豆冰咧，我基本上都必飲噶啦。未試過朋友仔咧，強烈建議你試翻杯啊！跟住就係呢個鹹牛肉蛋治，咁我個人咧就唔中意烘底嘅，因為佢哋個麵包咧都非常之鬆化同埋軟腍腍，非常之好食。你睇下出晒煙噶。嗱，最後咧就係呢個西多啦。其實如果平時有人同我 share 咧，我就會嗌呢個沙爹牛西多。但係今日得我一個咧，就費事浪費食物，我嗌到咁流啊！嗱，啱啱都講啦，佢個包底咧非常之鬆軟噶，跟住出邊咧再有一層薄薄嘅漿咧，再去炸咧，真係做到呢個外脆內軟嘅感覺，非常之正噶。哇，今日真係超晒標啊，將所有嘢都 pass 晒。但係當堂嘅感覺咧，好似患咗糖尿病咁啊！好，埋單，記得呢度淨係收現金㗎咋。咁通常我離開九龍城咧，就會去埋一檔牛肉檔咧，幫襯佢哋買佢哋嘅牛筋丸。如果嗰晚係打邊爐嘅話咧，就會買埋佢哋牛肉。過到嚟呢條街咧，跟住直行就係呢檔啦。好啦，今集就係咁多啦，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